兔仔係一種可愛嘅動物。以前嘅兔仔係食肉，咁點解而家嘅兔仔食蘿蔔？因為我可以改變一切。喺好耐好耐之前，有一隻兔仔，佢有最鋒利嘅爪、最堅硬嘅牙、最光滑柔軟嘅皮。佢啱食完一隻老虎喺草地上發緊牛蛋。而我哋今日要講嘅係佢肚入邊兩條腸嘅故仔。兔仔咧有兩條腸，腸咧分大腸同細腸。咁大腸同細腸咧就相愛啦，然後咧佢哋有咗愛情結晶。呢個結晶咧就係一篤屎。佢哋三個咧就幸福快樂咁生活喺一齊。但係天有不測風雲，嗰隻兔仔將篤屎屙咗出嚟，一家三口就咁分開啦。嗰篤屎就咁孤零零咁瞓喺路邊，風吹雨淋，溫暖嘅身體慢慢變得冰冷，屎嘅遺體融入咗大地。第二年，佢嘅遺體上面生咗一隻蘿蔔。我哋將目光翻到去兔仔嘅身上，大腸同細腸失去咗愛子，好傷心，乜嘢都食唔落，乜嘢都消化唔到。嗰隻兔仔食咩就屙咩，食咩就屙咩，食咩就屙咩。好耐冇食過嘢嘅兔仔餓到精疲力盡。佢而家餓到連蘿蔔呢啲咁難食嘅嘢都可以食得落啦。終於佢邁出咗人生中最重要嘅一步，佢食低咗一隻蘿蔔，嗰隻由屎變成嘅蘿蔔。終於屎變成嘅蘿蔔同腸團聚啦。從此之後，兔仔就變成咗食植物嘅動物。邊個都唔知兔仔食植物係因為腸對屎嘅愛，家庭之愛是那麼的深沉。